各位街坊，大家好，我係 Kiki。今日咧，Kiki 就嚟到中山嘅博愛出樓，同大家分享一套萬尺嘅獨棟大別墅。咁我哋而家嘅別墅咧，一共就上下3層，外立面咧係非常之新淨嘅。咁齋佢個花園就有4000尺咯。首先入嚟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前花園嚟嘅，咁佢全花園咧都有2000尺嘅吓，咁係非常之大嘅。嗱，包括到咗呢邊仲有個單邊位側邊嘅花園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花園喺度種翻花、種菜、養寵物，包括滑翻泳池都 OK 嘅。咁首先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屋企嘅入門位嚟噶啦。今日睇嘅呢一套別墅咧就唔同啦，因為佢係清水樓嚟嘅，亦都可以睇到成棟別墅最真實嘅一個格局情況嚟嘅。嗱，咁首先入嚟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大客廳嚟噶吓。嗱，呢邊採光包括視野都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而家係清水樓，可以睇到成棟別墅嘅最真實情況啦。咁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飯廳嚟嘅，呢一個飯廳咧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嚟嘅，廚房嘅採光都係好猛嘅。我哋而家嘅樓底咧都係比較高噶，呢度個別墅啊。咁我哋廚房呢邊出嚟咧，就有個後花園嚟嘅。咁我哋後花園咧，亦都係有2000尺嘅花園嚟嘅，包括呢邊有側邊花園啦吓。咁呢邊咁係連通到我哋嘅前花園嘅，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隔離遊舍啦。都係已經入住咗噶啦，喺呢度住嘅氛圍非常之靚嘅。咁別墅咧亦都成個小區都係純別墅嚟嘅，鬧中取靜嘅，生活配套非常之方便嘅。咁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電梯井嚟嘅，咁可以做翻 lift 上翻2、3樓嘅。咁呢邊咧就有個長者套房啦。嗱，咁而家咧我哋上翻2樓睇佢格局先。嗱，咁呢度咧就喺中山博愛路啦，呢度咧翻深圳灣就好方便噶啦，一橋之隔嘅。包括佢嘅生活配套咧，亦都非常之方便啦。周邊咧就有我哋嘅天逸匯啦、富日成拖拍、萬象匯、大信、利和呢啲中山市區嘅大型商業體啦，行街食飯睇戲就一應俱全啦。咁而家咧上到2樓啦，咁我哋而家睇翻2樓嘅格局。咁首先咧呢邊就係一個電梯井嚟噶啦，咁入嚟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非常之大嘅套間嚟嘅。話呢啲採光係咪好猛咧？呢啲就可以睇到成家個真實情況啦。咁過嚟呢邊咧，仲有個衣帽間嚟嘅喎，都非常之大嘅。包括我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呢個位置啦，就做衛生間。咁衣帽間出嚟呢邊咧，就有個生活露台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再可以睇一下我哋隔離遊舍嘅。嗱，呢啲咧全部都係已經入住咗啦。所以佢入住氛圍係非常之好嘅。咁過嚟呢邊我哋再睇睇，咁2樓做咗3個套間嘅，夠晒字噶啦。嗱，咁首先過嚟呢邊咧，仲係一個套間嚟嘅吓。咁過嚟呢邊咧，又係一個套間嚟嘅。嗱，包括亦都有獨立嘅衣帽間嚟噶啦，包括衛生間啦吓。咁過嚟呢邊咧，就係我哋休息區嚟嘅。都非常之大嘅，方方正正，採光又好。咁佢自帶咗出面嘅一個大平台嚟嘅。嗱，可以睇到我哋後面咧山景啦，佢就非常之安靜，綠水青山嘅。咁呢一個平台咧，我哋日後咧亦都可以將佢砌起身，咁就將呢一個房間呢個套房咧加大佢。哇！咁呢個客房咧仲比呢個主人房更加大噶啦，佢個視野採光都係好靚噶啦。即係因為呢邊嘅房咧你毛坯交俾你，咁你嘅設計空間咧係非常之大嘅。呢度咧係2樓做3個套間。咁而家咧上翻3樓。3樓咧就係成層咧做咗一個套房嘅大套房嚟嘅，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吓。咁而家咧就上翻嚟啦，上到嚟首先呢度咧亦都係我哋個電梯井啦。咁呢邊就電梯井啦。咁出嚟咧呢度咧就有一個
細啲嘅露台嚟嘅，咁然後呢度可以做翻陽光房啊，或者晾衣服嘅 BBQ 嘅等等都 OK 嘅。咁呢啲咧就睇翻業主你噶啦。咁首先過嚟呢邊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嚟喎，非常之大啊！呢一邊單啦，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嚟嘅。咁而家咧亦都睇下我哋嘅採光係冇問題嘅嚇，非常之靚嘅。過嚟呢邊咧就有我哋嘅衣帽間同埋書房啦，包括出面咧仲有個生活露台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衞生間嚟嘅，咁亦都係非常之大嘅。而家可以睇到係成間屋嘅狀態嚟噶啦。咁我哋再次睇一下我哋嘅樓頂啦，咁佢係做咗斜頂嘅，非常之高嘅。咁而家 Kiki 咧喺度拍緊視頻咧，亦都唔會感覺到熱有焗促呢方面，係非常之涼爽嘅。咁別墅咧就已經體現晒啦，一共係上下3層嘅。咁如果咧大家想要地下室嘅話，就要需要日後自己挖啦，因為呢啲可改造嘅空間咧係非常之多嘅。想要了解呢一套別墅嘅價錢嘅話，亦都可以聯絡 Kiki 嘅，亦都歡迎大家過嚟實地參考呢一套別墅嘅。咁呢邊咧亦都有免費嘅專車安排接送過嚟睇樓嘅。咁今期嘅別墅咧就拍到呢一度咯喎。如果中意 Kiki 拍嘅視頻咧，記得點翻個訂閱號同埋一個讚啦。嗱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咯喎，拜拜。